喺 board game 小組、課堂活動或者治療室入邊，你一定遇過呢個情況。遊戲已經擺好晒，規則都講完，其他小朋友開始玩得好投入，但偏偏有一個小朋友坐喺一邊，冇走埋嚟，冇反應，甚至輕輕搖頭，話唔想玩。好多時，老師、社工、家長第一個反應都會係佢係咪唔合作，又或者會諗佢係咪對呢個遊戲冇興趣，甚至開始掙扎要唔要逼佢試一試。但如果你用 ASD 行為解碼嘅角度去睇，拒絕加入遊戲其實唔等於反叛，亦唔代表懶或者冇動機。相反，對好多 ASD 學童嚟講，遊戲一開始嗰刻反而係壓力最大嘅時候。新規則、新環境、新同伴，加埋未知嘅結果，同一時間一齊湧上嚟，對大腦嚟講，負荷其實好高。所以當一個孩子喺遊戲開始時選擇唔玩，好多時並唔係拒絕學習，而係一種自我保護同減壓方式。佢其實係用行為同你講緊一句說話：我未準備好，我有啲驚，我想先睇清楚係點。如果我哋明白呢一點，成個處理方向就會好唔同。喺實際觀察入面，呢類孩子喺遊戲開始階段，通常會出現一啲好細微但好有信息嘅行為，例如佢可能坐得好遠，唔走近遊戲台。你叫佢，佢冇即時反應，或者只係搖下頭，身體向後縮，雙手不停游，動作好僵，刻意唔望人，甚至用物件擋住自己。但你又會發現，佢其實一直偷望住張台，有啲仲會不斷問要做啲乜，幾時完，會唔會好難。呢啲行為表面睇好似好矛盾，但實際上都指向同一樣嘢。個孩子正處於觀望、評估、減壓嘅狀態，佢唔係完全離開，而係企喺門口睇下呢個環境安唔安全。至於點解會出現呢種拒絕加入嘅行為，背後通常唔止一個原因。第一，好多 ASD 學童對唔確定好敏感，規則未掌握，結果未知，焦慮就會即刻升高。第二，活動轉換對佢哋嚟講唔容易，由上一樣嘅活動突然轉去玩遊戲，大腦未 ready 就會停一停。第三，社交壓力都好關鍵，人多、陌生小朋友要輪流，怕做錯，呢啲都會令孩子卻步。第四，感官刺激可能過量，聲音、台面太多嘢，畫面太花，都有機會令孩子唔舒服。第五，佢可能已經預期呢個遊戲好複雜，一諗到會做錯就索性唔開始。所以當孩子拒絕加入遊戲時，我哋第一個目標唔係要佢即刻玩，而係要先令佢覺得安全。喺即時支援策略上，我哋建議用一個由低要求到高參與嘅方式。第一步，俾佢睇一陣，容許孩子喺冇壓力情況下坐喺一邊觀察。你可以同佢講，你可以先坐喺度睇下，唔使急，重點唔係參與，而係建立可預期感。第二步，提供一個好低要求嘅試玩，唔係叫佢開始玩，而係請佢幫手做一個簡單動作，擲骰子、抽一張卡，幫手擺一樣嘢，目的只係一樣俾佢感受到我做得到。第三步，用視覺流程幫手。對好多 ASD 學童嚟講，睇到嘅嘢比聽到嘅說話穩定得多。用簡單流程圖話俾佢知，開始、輪流、玩、完，不確定感一低，抗拒自然會少。第四步，導師陪住玩，你可以坐喺佢隔籬，同佢一齊處理難嘅部分，讓佢知道唔使一個人面對。第五步，調整環境，安排邊位，少啲人擠，聲量低啲，台面簡潔啲。有時唔係孩子問題，而係環境太逼。喺實際應用上，喺遊戲開始頭5至10分鐘，當你見到孩子退縮、沉默、好緊張，你可以即時判斷，而唔係靠感覺處理。最後，活動完結之後，你亦可以問自己幾個問題：佢停留喺觀察、試玩，定已經可以參與？邊一個方法最有效？佢真正驚嘅係規則、社交定未知？下次可唔可以早啲預告，甚至先模擬一次？當我哋唔再急住拉佢入嚟玩，而係先明白點解佢企喺門口，遊戲先真正成為一個安全嘅學習空間。